邊個話廣東辣就唔係辣？古希臘掌管辣椒嘅神話俾我聽，喺呢個40度嘅天氣裏邊，海港龍家小炒肉將會讓你神魂顛倒。掌聲歡迎我哋嘅嘉賓，我哋嘅朋友鑊氣嘅製造者華帝。唔講唔知道，講出嚟嚇你一跳啊！華帝係我哋中山小辣家鄉嘅驕傲，好似我咁靚仔嘅嘉賓，你都第一個。咁今日食啲咩物種？夏天冇胃口咧，最好咧就食翻少少辣嘅。跟呢道菜咧，就希望你哋好好地學習。廣東人版本係農家小炒肉。嗱，準備好街市買唔到嘅上等五花，呢個街市可以買得到嘅辣椒，呢個蒜心，呢個係煎好咗嘅蛋，切翻個粒，泰椒、薑粒、豆豉、蒜蓉。哇，咁咪辣到開花！唔辣嘅，輕輕地辣一辣嘅。聽起真係好家常喎。梗係啦，陣間教你一件爆炒夠鑊氣，喺屋企做出大廚嘅味。我哋而家開爐啊！先落一匙羹油，唔使落多㗎，因為有豬油。先落呢個響街市買唔到嘅五花肉。嗱，而家我哋開啟一件爆炒功能，先將啲五花爆香佢，等佢煎啲油出嚟，煸到佢微焦咁就得㗎。關火，將豬油煨起佢，將啲豬肉擺翻起佢先，重新起鑊。嗱，啲豉油要落好多糖。嗱呢一步咧就為咗啲豬肉着色啊！好香豉香味 ，OK 啊！洗鑊，嗱落翻啲豬油落去，落2匙羹就 OK 嘅。小米辣，一半薑粒，落啲蒜心落去。唔辣嘅，輕輕地辣一辣嘅。唔係話唔辣嘅，黃總。係話唔辣啫，啲煙辣㗎嘛。麻煩華帝有演技安排一下。嗱，冚唪唥倒晒落去，哇！呢個火幾猛，真係可以一件爆炒，快速斷生，非常好用嘅，省時省心，更輕鬆。最後呢個靈魂花椒油 ，OK 出鑊。哇！啲油噴到周圍都係喎，麥總。撈怕盤啦，呢個完全唔使擔心。佢仲有火力慢之餘，咁好清潔。你睇下一抹就乾淨晒，有污藏不住。你仲有冇藉口話唔想清潔咧？哇！這誰頂得住？完美嘅廚房體驗咧，或者好用好睇好清潔，不得不佩服我哋本土嘅優秀廚電。